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今日咧就向大家介紹一個叫做紅糟雞翼球嘅。我哋一齊睇下啲材料啦。咁材料咧，我就係用咗係雞翼個中段啦。咁啊，配菜裏邊咧就有少少嘅西蘭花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已經係起咗骨嘅雞翼啦。咁另外咧就仲有少少咧係乾葱蓉啦，就係紅糟啦。啊，就係我哋全部嘅材料。咁紅糟咧就一般嚟講咧就係福州嘅朋友咧就會喜歡食啦。咁其實咧就都幾好味嘅，不過咧就一般嘅鋪頭咧就好少有得食。咁啊紅糟亦都好容易買喺嗰啲南貨店啦，都有得成樽賣嘅。咁你哋睇完之後咧都可以話試下呢個新口味嘅。嗱，咁我用嘅材料咧就好經濟嘅啫，我用咗係即係急凍嘅雞翼啦，中段嘅。我諗你哋喺買餸嘅時候都見到啦，有中段嘅啦，有成隻嘅雞翼啦。嗱，咁我哋將個雞翼買翻嚟之後咧就起咗骨。咁起骨嘅時候就好簡單嘅啫，喺呢度咧就切開咗少少啦，即係切開咗佢。咁我記得我喺呢度都介紹過好多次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將佢咧就一路係掠咗落去，掠落嚟。咁到個將個骨咧就中間嗰兩嚿大骨咧就唔好要佢啦。咁假如你買到係好似話大隻嘅雞翼啦，好似我今日嗰啲比較大隻嘅咧，就可以將佢拆咗肉之後咧就係切成兩份嘅。咁呢啲骨咧，就假如話經濟啲嘅説話咧，咁就可以咧，就係將佢咧俾啲薯仔啊、番茄落去咧，就煲下湯，然後將啲骨留起佢。佢都仲有賴住少少肉嘅。咁我哋跟住咧將佢反翻轉佢啦。反翻轉佢咧，譬如話大隻嘅，咁你可以將佢切成兩份啦。咁一陣間一炒咧，就成個圓碌碌嘅。咁啊好滑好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啦。全部都係咁樣整啦，我諗大家好容易咧就學到啦。咁我今日呢個份量係比較係多啲嘅，我喺食譜度就寫住有12隻，咁我呢度咧差唔多有16隻啦。咁所以我哋都係一陣間調味咧，俾多少少嘅。嗱，咁我哋就即係拆咗，將佢啲骨去咗之後咧，就將佢放少少嘅醃料，將佢撈勻佢。咁我哋要泡油嘅，我燒佢啲油先。咁我喺食譜度咧就寫住係2個茶匙嘅生抽嘅，咁我哋假如多咧可以嘅生抽略為係多少少都唔緊要啊，就將佢撈一撈味嘅啫。咁煮紅糟嘅菜式咧就最緊要記得係一定係俾生抽，唔可以俾老抽啦。俾老抽咧就令到個味道係冇咁好食啦。嗱，俾少少嘅胡椒粉啦，咁啊撈勻佢。撈勻佢之後咧，就可以俾少少嘅生粉，生粉唔好太多。咁大概好似我咁多嘅雞翼咧，就可以俾到係半個茶匙到嘅。將佢撈勻佢，亦都係俾少少嘅酒。咁我哋咧就加少少嘅生粉，將佢撈勻咗佢。嗱，咁一陣間咧，經過一個泡油嘅過程，然後咧就用嗰啲紅糟汁咧就煮翻佢，就非常之簡單嘅。嗱，咁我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係將佢醃一陣間啦。咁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做一個紅糟嘅汁啦。嗱，咁我大概咧係用到係1個湯匙嘅紅糟到嘅。咁譬如話你喜歡濃啲嘅，咁你用多少少都唔緊要。咁我哋將佢咧就亦都係要加少少個調味嘅。嗱，咁佢係有少少嘅酒味嘅喎，但係咧就一啲都唔辣㗎，好香嘅，煮起上嚟。咁我哋可以加1個半茶匙嘅咧，就生抽喺裏邊。糖嘅分量咧就係比較可以加多少少嘅，咁我亦都係加到1個半茶匙嘅糖到啦。呢個餸菜咧一定係要帶少少甜味先好食㗎。糖咧。咁可以加啲咁多鹽咧，就調味啦，少少啊，1/4茶匙到喎，好少嘅鹽啦。然後咧就水分啦，水分咧就可以俾到係1/3杯嘅啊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可以係準備少少嘅生粉水咧，就愛嚟埋芡嘅。嗱，我哋全部準備好咗之後咧，就嚟煮啦。咁我哋第一個步驟咧，就將嗰啲雞翼咧，就係泡一泡油先。嗱，咁佢都相當大嚿嘅啲雞翼啊，所以我哋咧就泡一泡油。
咁而且咧係用咗雞翼嚟講咧，你就唔使擔心嘅，因為雞翼咧就比較係嫩滑好多嘅。咁我哋可以咧就泡到佢差唔多全部熟晒都得。咁你可以見到話點樣先熟咧？咁一方面咧就佢收縮咗啦。咁你見到啲雞肉咧係唔會話有血色啦，同時咧佢就全部咧係好似脹卜卜啦。咁就係佢收縮咗之後咧，咁就可以講啲雞肉咧就係熟啦。咁同時咁樣泡油之後咧，即係雞皮上邊嗰啲脂肪咧，亦都可以喺個油裏邊。咁食嗰陣時候唔使話太肥噶啦。咁我哋差唔多啦。我哋可以泡得比較係熟少少嘅啊，因為佢都相當大嚿噶。咁大家可以喺呢度睇到，我哋用雞翼咧，唔單止係經濟啦，同時咧就好食好多噃。大家都知道咧，一隻雞咧就係個雞翼最好食啦。通常啲人都中意食雞翼㗎。咁而且係用雞翼咧，亦都係經濟咗。咁我哋淨係買中段咧，就啱啱啦，啱啱好啦。嗱，咁我哋將佢留起佢，乾乾晒啲油。咁可以睇下係咪熟啦，差唔多咧就已經係熟啦。我哋一陣間再喺個汁度咧煮一陣間㗎。咁倒起晒啲油。咁呢個鑊咧就比較黐咗底啦，我哋就可以用過另外一個鑊啦。用另外一個鑊咧，我哋首先咧就係要爆香少少嘅乾葱先，將我哋啲乾葱蓉爆一爆香。爆香啲乾葱蓉咧，就將我哋啲紅糟汁咧就放咗落去啦。其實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好有機會，你就可以係試下味嘅。當佢煮翻滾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試下味啦，覺得個味道啱唔啱你自己啦。或者你係中意係酒嘅份量係多啲嘅，係濃啲嘅，咁你就依家就可以有機會試味啦。不過呢個餸菜咧就應該係帶嘅酒味咧，有酒嘅味道先啱嘅。不過咧嗰啲嗰個酒糟嘅味道咧就唔會話辣啦，或者係坑喉嘅。我哋將佢煮翻滾。煮翻滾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試下味啦。咁我哋可以將少少嘅生粉水加落去，你埋咗個芡先，薄薄地啦，令到佢唔使太多嘅太濕，即係個汁頭太稀嘅。然後將我哋啲雞翼咧就放翻落去啦。咁我哋假如啲雞翼頭先係未熟透嘅，咁依家放落去可以再煮一煮嘅。咁佢顏色咧就非常之靚嘅。咁依家就可以係煮透佢咯，煮到佢全部熟晒。咁我哋將啲芡咧就再加落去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加少少嘅麻油。令到佢有啲香味，咁就可以匹上碟啦。咁喺呢個餸菜嚟講咧，就咁樣食都得啦。但係你想話係靚啲嘅，咁你可以揾啲菜嚟配㗎。咁我今日咧就係用咗個西蘭花㗎。咁將個西蘭花咧就用鹽油水焯熟咗佢啦，咁就愛嚟拌碟。咁其實咧，你就可以唔係話一定係西蘭花嘅，你可以用小棠菜啊，其他嘅菜咧都得。咁我哋可以揀翻落去。咁呢個餸菜一定係要有啲汁嘅喎嚇。好啦，咁可以將啲西蘭花咧就係拌邊啦。咁你中意話圍住佢亦都得，將佢擺喺一邊都得。咁甚至你話中意係嗰個酒糟嘅汁咧。你可以話多啲淋少少落去個菜度都可以㗎。其實咧就冇咩硬性規定㗎。咁我喺呢度咧亦都係介紹大家點樣利用呢個紅糟咧，就做成一個靚嘅餸嘅啫。做起之後咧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今日嘅介紹。唔單止係可以作為一個家常小菜，更請下客都得㗎。咁而家重複啲材料俾大家啦。我哋今日需要嘅材料咧就係雞翼中段咧就12隻啦，時菜適量。
就係小棠菜或者係西蘭花嘅，乾葱蓉係1個茶匙，紅糟咧就係1個湯匙嘅，調味係生抽2個茶匙，鹽1/4茶匙，酒係1個半茶匙，糖係1個半茶匙，水呢就係1/3杯嘅。